邊一個方法係會勝出呢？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次我哋會嚟做呢個嘅油封豬腩啊！好耐以前咧，法國人咧其實就會用豬油咧將呢個豬肉慢煮同埋儲存噶啦，咁樣咧就可以確保食物保存得更耐啊！同時咧仲可以保留咗咧肉嘅鮮嫩同埋濃郁嘅風味添。以前好多人咧成日都話食豬油唔健康啊，但係近年咧就越嚟越多人啊意識到植物油嘅壞處喎。動物油咧又再次流行起嚟啦，用豬油嚟到煮嘢食咧，至少咧我覺得更加天然嘅，而且咧仲非常之香添。油封豬腩咧，我喺藍帶同埋餐廳咧都有做過嘅。當時咧我就唔係好滿意嗰個豬皮咧出嚟嘅效果啊，因為咧外國人好多時咧都只係會就咁將呢個豬皮咧擺喺個煎 pan 上面煎下就算噶啦。咬落去咧係一種帶有煙韌嘅脆皮。完全唔係我哋平時食開嗰一種嘅香脆嘅感覺嚟嘅。而亞洲人咧，好似香港啊、越南啊、星馬泰呢啲地方咧，整燒腩的確係有一手嘅。所以咧做法上咧，我就會融入呢個亞洲嘅技術啦，令到豬皮更加香脆啊。然後咧，我仲會試驗一下咧，用氣炸鍋同埋焗爐咧去烤焗。即管睇下兩者咧有咩唔同啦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整呢個油封豬腩啦！我呢度有件好靚嘅豬腩肉，肥瘦適中。第一件事，我哋攞個肉針喺豬皮上吉啲窿窿出嚟。如果冇嘅話，你攞把刀仔嘅刀尖慢慢去吉都 OK 嘅，但就要用多啲時間啦。我哋最好吉穿層皮，落到去第一層脂肪，咁樣焗嘅時候就可以將豬皮下面嘅油分逼上嚟，咁樣塊豬皮先會香脆㗎。跟住我哋反轉嚿豬腩，將綜合香料粉、孜然粉同些少幼鹽撈埋一齊，之後將呢個醃料均勻咁塗抹喺豬肉上面。記住要抹埋側邊嗰啲豬肉啊，不過就千祈唔好抹喺塊豬皮上面啦。抹好晒醃料之後，我哋反翻轉嚿豬腩，然後喺豬皮上面鋪一層粗鹽。呢度用粗鹽嘅好處係可以更加有效吸收豬皮嘅水分。最後焗出嚟就會更加脆啦，同時亦唔會令到塊豬皮變得好鹹。均勻鋪好層鹽之後，就可以放入雪櫃3小時啦。3個鐘之後，我哋預熱焗爐去到105度，然後我呢度有700克豬油，將佢慢慢加熱到100度，再攞翻嚿豬腩出嚟，表面上嘅粗鹽抽咗唔少水分出嚟。摸一摸塊豬皮都濕濕地嘅，咁樣我哋就可以撥走晒表面嘅粗鹽去。再攞張廚房紙印乾豬皮嘅表面，跟住反轉嚿豬腩，繼續用廚房紙抹走晒表面嘅醃料。如果唔抹走表面嘅醃料，最後食起嚟嗰個香料味就會太勁啦，完全搶走晒豬肉嘅香氣㗎。同埋油封完嗰個豬油，我哋都會想留翻起佢，所以我都唔會想個豬油有太強烈嘅香料味喺度。啲豬油已經加熱到100度啦，直接將件豬腩放入去，啲豬油啱啱好蓋過件豬腩就 OK 啦。一陣油封完，你會發現嚿豬腩會升高咗嘅，因為啲豬肉加熱之後會收縮，然後塊豬皮會外露咗上嚟。不過咁樣冇問題嘅，最緊要係啲豬肉浸到喺油入邊就 OK 噶啦。呢度我已經預先剪咗個 cartouche， 貼住件豬腩咁擺喺上面，然後就可以拎去焗噶啦。我哋用105度油封3個半小時。如果你件豬腩係比較細嘅話，咁樣焗2個半至3個鐘就 OK 噶啦。3個半鐘之後，我嘅豬腩油封完畢啦。正如頭先所講，件腩肉輕輕收縮咗，層豬皮就外露咗上嚟啦。最緊要係嗰啲豬肉喺煮嘅過程中浸到喺油入邊，咁樣肉質就可以有一個好嫩滑嘅口感噶啦。呢個時候佢嘅肉質係非常之嬌嫩噶，所以夾出嚟嘅時候都要非常小心。想知件豬腩係咪真係油封完成，我哋可以輕輕撕開啲豬肉。如果好容易撕開嘅話，就即係已經夠腍啦。跟住我哋將件豬腩擺翻入豬油入邊。咁你而家見到件豬腩，無論係底同面都有少少凹凸不平嘅。為咗令到最後個製成品更加整齊，我會將佢壓平佢。我哋首先將嗰塊 cartouche 鋪翻喺上面。然後我會壓個盤喺上面，
跟住就將有重量嘅嘢擺喺上面，我哋咁樣壓住佢，擺入雪櫃放一晚。一晚之後，我哋拎返走上面啲重物，用完嘅豬油我哋可以留返起佢，下次再用。我哋攞返件豬腩出嚟，件豬腩變得平咗好多，整齊晒。呢個就係所謂法式烹飪嘅美學啦。而喺啲豬油下邊，你會見到有一層啫喱嘅，呢啲係油封豬腩嘅時候所逼出嘅肉汁。我會將呢啲肉汁留起一小部分，下一集我哋會用嚟做一個香料醬汁配呢個豬腩嚟食嘅。跟住我哋將嚿豬腩嘅四邊收返整齊佢，咁裁剪咗出嚟嘅部分千祈唔好掉，可以用嚟炒菜啊。跟住將呢件豬腩切成適當嘅大細，我呢一嚿大概會切做6份，夠6個人食㗎。今次我會示範3個脆皮方法，所以我哋會用3件腩肉，其餘嗰3件我哋就可以保存起嚟啦。保存嘅方法非常之簡單，就係將剩低嘅腩肉擺入一個真空袋，然後擺少少豬油入去，跟住將佢抽空咗去。短時間嘅話可以擺喺雪櫃，長時間嘅話就可以擺喺冰箱保存。今次我會試驗3款做法嘅脆皮，一件會就咁喺煎 pan 度煎，然後擺入焗爐5分鐘。第2同第3個方法分別會係焗爐同氣炸鍋。由於呢2個方法都要用到高溫同埋些少時間先至可以令到塊豬皮變得香脆嘅。如果直接將嚿豬肉放埋入去一齊焗嘅話，豬肉就會冇咗軟嫩多汁嘅口感。所以我會將豬皮連埋第一層脂肪切出嚟，先焗咗豬皮呢個部分，最後5分鐘先至將嚿肉擺埋入去興翻熱佢。焗爐我已經預熱到220度。第一個方法，我哋將豬皮擺入焗爐焗20至25分鐘，等表面爆花先。第2個方法係擺入氣炸鍋，今次用200度焗佢15分鐘。咁因為個豬皮之前已經低溫焗咗幾個鐘噶啦，所以當我哋再擺翻入去焗爐或者氣炸鍋，好短時間就可以令到個皮爆花噶啦。而第3個方法就係就咁煎，我放咗少少豬油落個平底鍋度，然後要擺張烘焙紙喺上面。如果唔係，嗰個豬皮直接接觸個鍋面，有機會黐底噶。跟住我哋將豬皮向下放，一路 keep 住用個細火，慢慢咁煎脆佢。見到塊皮開始有少少爆花，我哋煎多佢一陣，當成塊皮都變成金黃色就 OK 噶啦。方法1嘅豬皮已經焗咗20分鐘有多，係時候擺埋嚿豬肉一齊入去焗多5分鐘啦。而方法3嘅腩肉都一齊擺埋入去焗佢5分鐘。至於氣炸鍋嗰件豬皮都焗咗15分鐘，又係擺埋嚿豬肉入去焗多佢5分鐘。首先第一件係 pan 煎嘅，外表非常整齊。第2件係焗爐嘅，塊皮變形嘅情況就比較多。而第3件係氣炸，塊皮嘅形狀尚算完整，只係有少少向上隆起啫。如果就咁聽聲，3塊皮都一樣咁脆。至於下面啲豬肉，就3件都一樣咁軟嫩多汁啊！好啦，我哋嘅油封豬腩咧就已經整完啦。為咗公平地試下咧，邊一種做法係最好味同埋個皮咧係最脆咧？咁啊一陣間咧我就會被安排咧係戴呢個嘅眼罩啦，然後有個小助手咧就會幫我咧將呢3款唔同做法嘅法式豬腩咧擺喺我面前啦，撈亂嗰個位置，然之後咧我就會去逐一去試佢嘅，咁啊叫做盲測一下究竟邊一個做法咧係最好味啦。先有冇坐親你啊？冇啊嚇，喪 B 都有一兜嘅，咁啊喪 B 呢個係咪度？係，咁啊喪 B 呢一個咧就咁白烚嘅啫，跟住之後咧又係用氣炸鍋去焗佢嘅。我咧就會由我嘅右邊啦，咁啊試到去左邊。第一嚿喪 B 我哋都一齊開始咯，好唔好啊 ？OK 啦，喪 B 你食啦。我聽到你又走咗去第2邊食喎，我都唔客氣啦。咁啊呢一嚿咧個皮係分離嘅，一係咧就焗爐，一係咧就氣炸噶啦。
你唔好過嚟偷我嗰啲啊！雖然我睇唔到，但我感覺到噶。第一嚿嗰個皮咧好香脆，幾有空氣感嘅，食落去嗦嗦聲咁樣。嚿肉係非常之軟腍，我想講油封同平時就咁普通去整一嚿燒肉嘅最大分別，因為你就咁成嚿燒肉懟入去焗爐嗰度焗咧，嗰個肉咧點都會變到係有少少爽口煙韌咁樣嘅。但係咧用油封呢個方法嚟到做嘅話咧，嗰嚿肉咧係非常之腍啊，好軟滑，亦都係非常之香。個皮係幾鬆脆嘅，似街嘅嗰啲燒腩仔咁樣。跟住第二個做法，哇咁大嚿！嗰個皮咬落去都脆，但係咧係比較實淨，所以如果就咁食咧，都會知道呢個應該就係用 pan 嚟到煎嘅嗰個方法。嗰嚿皮咁樣黐住嗰個鍋底咁樣去煎咧，做唔到嗰個好完整嘅爆花，始終佢壓住咗，因為所以佢冇咁有空氣感，比較係實滴滴一啲，都爽脆，但係咧就好明顯冇第一件咧嗰個咁有空氣感咁好味。試埋最後一件。點樣試啊？點解有個頭飛過嚟啊？呢一個嗰個皮都好好味喎，好鬆化，佢嗰個脆度咧，我覺得有少少近乎1同2嘅之間，感覺上係佢食落去嗰個口感好均稱啊！我幾中意呢一個口感喎。好，試食完畢。咁啊，如果論口感嘅話咧，我就一定會係中意1同3多啲㗎啦。1咧就比較更加有空氣感啦，3咧個感覺咬落去咧係更加實在，兩個都非常之脆。咁究竟邊一個方法係會勝出咧？我會揀方法3，我估下方法3係咪就係氣炸鍋先？好相似嘅氣炸同埋嗰個oven，我覺得應該第3呢一個咧係氣炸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氣炸。耶！咁其實如果咧就咁去睇嘅話咧，氣炸咧，你睇到佢嗰個皮咧，其實咧都係相對地咧係完整嘅，即係當然佢都有少少變形啦。但係咧，佢係冇焗爐嗰個咧變形變得咁犀利嗰個皮，用氣炸鍋整出嚟嗰個皮咧顏色更加均勻啦，脆度咧亦都係非常之足夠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想用最簡單嘅方法，你唔想分開咁樣整嘅話咧，其實就咁煎完佢，跟住如果擺喺焗爐嗰度焗咧，係都 OK 嘅。其實因為我哋始終咧有吉個窿，佢嗰個皮咧嗰個口感差極咧係有個泡喺度，其實都算係幾唔錯㗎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要一個更加完美、更加正嘅口感嘅話咧，呢個氣炸鍋咧，我自己覺得係有驚喜嘅。咁啊，整咗一個咁靚仔嘅豬腩咧，究竟點樣可以上碟擺盤，令到佢可以出得大場面、見得下人呢？咁啊，我哋下一條影片咧就會同大家咧做埋一個嘅上碟。咁啊，有唔同嘅拌菜啊咁樣啦，咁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啦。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撳走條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埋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撳著埋側邊嘅鐘仔，有新片即刻通知你啊！最後就係如果你想睇到啲更加多我嘅食譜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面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參考嘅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㗎啦噃，拜拜好冇？拜拜。